同媽咪相處嘅畫面都係空白嘅，多時我都唔知道佢點解消失咗。相見嘅畫面都係喺監獄裏面見佢。自從我老公因為販毒入咗獄之後，而家成頭家嘅責任就落咗喺我身上。我唔知人哋會點諗啊，得我一個撐住成頭家，我真係就嚟撐唔住噶啦。佢俾人拉咗之後呢，我哋兩公婆都好頻撲，要揾律師啊，又要去探佢。點解要搞成咁樣？唉，個心好攰。究竟我哋係咪做錯咗啲乜嘢啊？